係講網友嗱，琴日終於美國股市大 V 俾你睇下嚇，咁就係因為兩個消息嘅，一個就係 Donald Trump 就係話呢個伊朗就係送咗個大禮俾佢啊，一個咧就係咧係以色列透露咗呢個美國同埋呢個伊朗講緊嘅15條嘅條件，同埋咧佢哋預備喺呢個巴基斯坦嗰度見面，咁咧就係呢幾日內就可能會有個結果。好啦，第三代瓦烏洛呢一個係大家睇條片先。日本瓦烏洛第三代，室內燈光都染到遮白髮又護髮，完全唔傷頭皮。快啲去照貓貓超市買啦！呢隻嘢真係非常好嘅，我講俾大家聽，呢個真係，因為佢冇阿摩尼亞味，你每日你嗰啲美白少少咧，你每日抹少少，咁好自然，呢個就係嚇。咁而家咧係呢個係特價嚟嘅，呢個係特價係點咧？呢個係瓦烏洛286蚊啊，400幾蚊都好多人買㗎啦，唔好講話286蚊啦，呢個超特價，最後6日嚇。呢個 Sola 洗頭水188蚊，精華素163蚊，呢個蜂膠牙膏33蚊，係新低價嚟嘅，最後6日。好啦，我哋睇下台灣彈咗2.54%，起咗800幾點。呢一個韓國起咗1.59%，起咗88點。日經起得多喎，2.87，起咗1400幾點。上證指數起咗42點，恒生指數上證同恒生唔起得好多係唔係起多？咁呢個係收市之後先至反彈嘅，呢個係收市，但係呢個費城半導體都反映咗嘅。原油跌破咗100蚊，跌翻96.74，我諗近期佢會跌翻落去呢一個92-93蚊嘅境界，90蚊以上。其一輪呢個就係黃金呢個一個好有趣嘅現象，早一輪黃金跌到4100蚊嗰日，咁而家咧就係嗰個和平咧反而對戰爭冇咁大威脅啦，就個黃金價咧就恢復翻4546蚊。呢個黃金嘅大牛市係咪告一段落咧？其實我做咗條片嘅，我得閒同大家講兩大關鍵信號，呢個係Donald Trump 所謂嘅大禮同15點方案，同埋佢哋預備喺巴基斯坦見面。聽講話呢次美國大隊嘅咧係副總統 Vance 副總統 Vance 咧大隊咧就有個好處，就因為係人都知道咧佢反對打中東嘅，佢去同伊朗講數咧，伊朗覺得咦你呢個嘢係反戰喎，係易傾啲喎。好啦，伊朗釋出涉及石油天然氣嘅重大藥報。Donald Trump 先講呢樣嘢嘅，後來人哋問佢，佢涉及霍爾木茲海峽，呢個係呢一個伊朗非敵對船隻可以喺協調下面通過，已經整咗成套方針出嚟。你去佢度登記係邊個嘅？美國、以色列唔能夠通過，其他船咧係通過。喺平時咧就係每日通過嘅船咧係180艘嘅，而家咧就呢幾日咧係降到。早一輪平均係得5艘6艘，咁如果能夠恢復到咧，對油價當然係極大嘅利好啦。嗰啲船咧就同伊朗協商咗，即係點樣可以唔俾美爾嘅飛機通過咧？佢要去嗰度登記，登記你隻船係咩船，然後佢檢查過，你沿住伊朗嗰邊走。你唔好走去對面啦，走去對面佢覺得你係敵對嘅，呢個係油價回落，股市反彈，呢個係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聰明嘅伊朗。其實呢一個點解咁難傾咧？最難傾嗰個就係相互之間冇信心，呢個係對 Donald Trump 嘅一個善意嘅表達，唔使傾掂，我立即放你先。好啦，美方透過巴基斯坦提出終戰計劃呢個大家講呢一個，我會講俾你聽。呢個係呢15點方案係講乜嘢？
而係佢冇講嘅係乜嘢嘢。Donald Trump 提出呢個伊朗涉及石油天然氣嘅重大讓步，呢個就係呢個係伊朗雖然維持強硬姿勢，其實係對呢個 Donald Trump 釋放善意，等雙方咧可以傾嘅。好啦，真正嘅壓力來源咧，呢個 Donald Trump 壓力唔係美國本土，即係話真正受傷嘅咧唔係美國。但係美國就會受到通脹嘅依賴，真正受傷最重嘅就係東亞國家，日本、台灣、南韓同埋中國。咁台灣因為細就易搞啲嘅，呢個就係咁歐洲咧就次要嘅，美國自己夠有嘅，損失嘅嘢係乜嘢呢？美國損失就個通脹回升，個油價升咗呢。美國嘅中下階層要俾多好多油價，但係美國嘅油商咧賺到好多錢。核心需求一個止血對市場交代嘅結果，呢項實質利益交換係為後邊嘅協議展示咗個路徑，呢個就係好啦。嗱，我講咗15條，分為幾部分。核設施全面拆除現有嘅核設施。永不發展核武，停止鈾濃縮活動，將嗰啲核材料交去薩巴島，呢幾笪地方要拆晒佢。以後你做乜嘢？國際原子能總署去監視你。關於核設施，呢個係嗱，提到福爾多地下鈾濃縮設施係防衛最嚴密嘅地點。呢個係納坦茲係鈾濃縮設施，嗰啲離心機、伊斯法罕鈾轉化設施，將黃餅轉成加工嘅氯氟化鈾，以供其他地方進行濃縮。呢3笪就係核心地區。好啦，第一唔做核武器，呢個就係以色列同美國要打佢嘅主要原因，先解除咗呢點。第二點，伊朗放棄代理人戰略，停止向區域代理人提供資金同武器，呢個就包括哈馬斯呢個真主黨喺伊拉克敘利亞境內嘅什葉教組織同埋胡塞，確保霍爾木茲海峽開放自由航行。好啦，第二點3點嘅啫，佢哋對呢一個伊朗係3點。第二點就係呢一個代理人輸出革命恐怖主義。第3點，你有導彈，有長程導彈可以打以色列，可以打美軍嘅基地，限制飛唔係唔準有，限制飛彈數量及射程，只可以用於自衛，即係唔可以打人，呢個必然㗎啦。呢個就係即係咧話只可以用1000枚飛彈。呢1000枚飛彈咧，伊朗而家可能有6000嘅，咁咧就唔係淨係伊朗限制嘅，就係呢個沙地阿拉伯啊嗰啲都限制嘅。以色列限唔限制咧？可能以色列都限制嘅。長程導彈、中長程導彈，大家係限喺1000枚樓下，咁咧就冇咁恐怖啦。無人機咧講嚟都嘥氣嘅，呢個就係好啦。嗱，即係3個條件，3樣嘢：一核彈設備；第二代理人；第三長程攻擊武器。佢攞到乜嘢呢？寫落嚟，全面解除對伊朗嘅制裁，伊朗嘅經濟可以復甦，可以獲得協助發展民用核能，美國以色列幫你發展核能，咁你啲天然氣可以輸出，撤銷對伊朗嘅立即自動重啟機制，唔係咁容易重啟。嗱，交出嚟嘅2樣嘢，其實因為佢係同停火一齊噶嘛，所以呢，美國同以色列唔可以再打伊朗。伊朗係獲得呢個撤銷制裁，幫你搞呢一個民用嘅呢個原子能發電，呢個發電廠、核能發電廠。
呢個就係咁。呢個方案係一個條件式嘅停火安排嚇，呢個就係好啦。我講俾你聽，冇講嘅係乜嘢？冇講嘅係乜嘢？美國方面攞到呢3樣嘢，美國冇講係乜嘢？冇要政權更迭，個神權組織可以維持呢個，唔再打你，你哋唔需要被斬首，你嘅政權可以維持，呢個就係美國嘅重大讓步，呢個就係同埋大家共管霍爾木茲海峽，你係有 say 嘅霍爾木茲海峽。伊朗方面佢嘅讓步係乜嘢？唔可以再講報仇，冇咗核攻擊力量。嗱，我要講伊朗嘅 consideration 俾你聽，核攻擊計劃係咪都冇咗㗎啦？都俾佢炸到爛晒啦！如果個經濟制裁你，你邊有錢搞咧？再冇錢搞啊！長程火箭同核攻擊都冇咗㗎啦，核武器真正讓步嘅就係要停止對哈馬斯、對呢個真主黨、對什葉派嘅胡塞組織嘅支持。呢個係令到呢個伊朗有啲人覺得係好似出賣咗盟友咁。嗱，呢個就係伊朗嘅讓步。好啦，嗱，點解美國要戰略退讓呢？因為其實你要明白，美國同以色列，they doesn't care 係咪神權組織？喂，呢一個喺委內瑞拉用個副總統，咪成班原本嗰班惡棍依然喺度統治緊委內瑞拉。佢話救伊朗人民咧係講下嘅啫，嚇！佢就容許呢班人繼續執政，呢個就係嚇。但係佢哋要嘅乜嘢？美國同以色列，你唔可以反美反以色列啊嘛！你唔可以有核武可以威脅到以色列嘅生存啊嘛，同長程導彈。你唔可以威脅到呢個波斯灣嘅航運啊嘛。佢基本上佢哋嘅目的達到咗，所以佢既然呢樣嘢達到咗啦，我當日制裁你就等你，因為等你冇錢做核武同埋呢個做飛火箭啫。如果你係冇做呢，我咪放鬆你嘅制裁咯，放鬆你嘅制裁。伊朗嘅石油係咪可以大量出口啊？係咪平抑咗個油價？呢個就係美國嘅考慮。點解美國咁考慮啊？因為如果要再進一步令到伊朗政權更迭，有2大可能性。第一，起碼都要打多半年，嗰個油價持伊朗就不停搞霍爾木茲海峽同埋呢個波斯灣嘅其他國家。喂，Donald Trump 嘅中期選舉唔使選啦，東亞經濟重創。呢個係個現實嘅考慮。喺呢個情況之下，佢話 Donald Trump 已經定咗4月9號簽約停戰，明唔明啊？好啦，伊朗嘅困境啊，嗱，呢個我講咗俾你聽，美國點解肯作出讓步？伊朗點解作出讓步啊？嗰啲人都唔明白，伊朗日日俾人哋斬首，係會冇命嘅，你明唔明？如果美國限定你唔准再干擾霍爾木茲海峽，如果你去反擊，如果你唔講和咧，佢就真係嚟炸你嗰啲能源設施。佢短期內係唔可以令到你全部停晒電，但係炸晒你啲你嗰啲電網咧，你有10年伊朗都翻唔到身。你個政權仲可唔可以生存啊？啲人民會唔會起嚟作反啊？你永遠都要考慮呢樣嘢。喺呢個時候，嗰班人保住自己條命，保住咗伊朗嘅前途，呢個係保住咗佢哋嘅政權喺伊朗嘅特權。
保住咗佢哋嘅一個信仰，就係依然係由教士統治嘅一個國家，一個神權國家。依然啲女仔要戴頭紗，咁佢哋咧喺而家呢種咁嘅壓力之下咧，就被迫接受。我再講個例子俾你聽，大家就明白。喂，美國以色列有冇介意沙地阿拉伯係個神權國家？沙地阿拉伯仲嚴重過伊朗啊！伊朗啲女仔出街唔使戴面紗嘅，沙地阿拉伯選美全部由頭笠到腳嘅，淨係睇到對眼嘅啫。呢個真係強姦可以用石掟死嘅，呢個係 care 唔 care？嗰個王儲仲可以捉咗 Washington Post 個記者入去斬開19碌嘅。美國以色列 care 唔 care？ 有得你個神權國家，大家明唔明？好啦，呢個推翻政權變咗 realpolitik， 呢個就係呢一個當日阿 Kissinger 講呢套嘢。隱含嘅承認，其實我早2日已經講咗俾你聽㗎啦。佢話 Donald Trump 話霍爾木茲海峽將會由我同阿亞托拉共同管理。佢用得阿亞托拉呢個名詞，即係承認伊朗嘅神權政府。呢個就係海灣國家嘅問題，我再遲啲講。呢個係海灣國家，有人話海灣國家俾壓力呢個美國，就係咧要佢咧打到尾推翻呢個伊朗嘅政權。呢個咧係美國放出嚟嘅聲氣，海灣國家冇一個敢講出嚟，敢企出嚟反對呢個講喎。因為咧，第一，你有能力反對咩？美國話唔打就唔打啦，你有能力反對咩？第二，你而家話我要揼死伊朗，美國同伊朗講咗和，你咪大鑊，你喺伊朗隔離，冇人會做咁蠢嘅嘢。我睇見嗰啲街道嗰啲 KOL 時事評論咧，都係非常之幼稚嘅。呢個就係呢個係呢個實際上要放鬆制裁。因為點解呢？你根本已經放鬆制裁，因為要平息油價。呢個係呢個係你唔平息油價呢 Donald Trump 我話俾你聽，最近28次選舉喺美國嘅選舉，共和黨都輸，中期選舉一輸，你變咗個跛腳鴨，咁有咩好傾啊？呢個真係有咩好傾？呢個好啦，嗱，呢個和議會唔會傾唔成呢？咁樣我已經講咗雙方考慮嘅因素咧，會傾唔成。最難傾嘅唔係其他嘢，雙方嘅利益交換咧好清楚，就係雙方冇互信，即係咧你男女朋友、老公老婆，你不停出去勾佬或者不停出去偷跳嘅，偷跳得6、7次之後就冇信用咧。我唔信你，你講乜都唔信。伊朗。你嘅美國冚家產，當日奧巴馬同我哋講好咗，佢真係冇做核武，到咗 Donald Trump 忽然間廢除咗佢，而且傾下伊朗同埋佢以色列發動攻擊就去殺咗人哋啲人。呢個毫無信任嘅人，我點信任你呢？以後我點會信任你唔再嚟襲擊伊朗呢？呢個係呢個問題啊嘛。美國方面，喂，伊朗會唔會偷去再資助啲代理人呢？其實喺呢種背景，任何形式嘅安全保證都係冇用嘅。點解呢？冇人能夠保證美國唔再打伊朗。因為呢個世界呢，冇一個國家可以叫到美國同以色列唔打伊朗。美國同以色列要打伊朗，有冇人可以制止到佢呢？唔通你叫中國、俄國出嚟保證啊？中國、俄國派支軍隊喺伊朗，冇。伊朗嘅安全保證就係要美國同以色列唔想打伊朗。咁點樣可以唔想打伊朗呢？
就係你伊朗真係唔好發展核武，唔好整咁多長程導彈，唔好反美反以色列，話要滅咗以色列。你嘅行為改變咗，美國以色列點解要打你呢？係咪啊？而伊朗嘅安全唔係冇人可以保障，係取決於你行為嘅實質改變。即係咧，我個朋友話佢打人啊，即係佢社團人士啦，打人要打到咩程度呢？我要打到嗰條友眼中唔會勵住我先得，即係佢對我已經冇晒反抗嘅意志先得。美國同以色列要打到伊朗，佢心入邊唔敢再同美國、以色列作對咪得咯？係嘛？你以色列、伊朗表現出嚟，我怕咗你，咁咪得咯？好啦，呢個伊朗有嘅係乜嘢嘢呢？美國同埋以色列，喂，你唔遵守合約係點啊？唔遵守合約咪又係翻去呢個Day 1咯？美國同以色列又嚟炸 Q， 係咪啊？喂，美國同以色列又嚟炸你，你有咩安全保障啊？你咪又去打霍爾木茲海峽同埋雙方都有把刀指住對方喺度。真正嘅安全保證就喺呢樣嘢上面 ，mutual assured 嘅 flag 呢個就係，所以佢唔會係一個真正嘅和約，雙方唔會放棄自己心入邊嗰種唔信，但係就係一個停火，因為打落去個代價，自己嘅代價都好大鑊。對方係嗌緊救命，自己亦都喺度嗌緊救命，你知唔知？係睇下邊個斷氣先啊！即係大家都覺得，喂，我撐住最後一口氣，佢頂唔蒲，我撐住，唔好啦，大家唔好搞，再搞落咧，兩個都剩翻半條命，其實就咁咯。相互威脅嘅平衡，因為畏懼升級嘅代價，唔敢輕舉妄動。美國有打擊伊朗本土嘅能力，伊朗有封鎖海峽同打擊海灣國家嘅能力。點解喺呢度對話呢？因為已經打完咗第一個回合，你又打唔低伊朗嘅政府，打落去你要用陸軍，用陸軍呢，淨係國內反對呢都不得了，唔知打到何年何月。戰爭已經冇平價可以打落去嘅空間。再打落去，啲人俾佢炸 Q 死晒，好似海馬斯真主黨俾以色列炸死咗4-5代領導人噶，你會冇命啊嘛？你如果對方能夠，你最重要嘅嘢係乜嘢？for伊朗嚟講，係佢嘅政權嘅生存，嗰啲人嘅生存啊嘛。呢個其實 Donald Trump 嘅大禮咧，就係伊朗放鬆咗霍爾木茲海峽，其實就係增進咗雙方嘅互信，呢個係一個善意嘅表達。因為我再威脅你都冇用，你係傾唔掂嗰時，我先再威脅你。我放個大禮，雙方互相建立啲善意咧，即係好似男女朋友咁樣，我有啲善意嘅表達，咁於是咧就可以講和啊嘛。呢個就係好啦。嗱，我再翻返去講點解早一輪啲信息嘅矛盾咧？Donald Trump 話同伊朗高層卡利巴夫會談，伊朗否認啊！呢一個係點解充滿咗矛盾呢？因為伊朗入邊實在有兩派，嗰兩派咧都係個政權入邊啲人，政府同技術官僚，喂，要停火喎，要停火咯喎，唔停火咧？我同你聽日都可能冇命喎，邊個敢企出嚟主張強硬呢？聽日可能冇命。美國日日、以色列日日喺度炸我哋幾耐先翻到身？呢個伊朗嘅整體利益就係唔可以再打落去。呢個連個政權
人命安全、伊朗嘅經濟前途考慮，係咪啊？呢個唔可以再打落去喎。我哋要放棄嘅嘢乜嘢？核武、長程火箭根本都唔做到啦！而家喺人哋嘅制裁下邊，你老母仲有 Q 用咩？又冇錢，又俾人炸到爛溶溶，橫掂都冇。真正放棄嘅就係唔可以報仇，俾人哋殺咗冚家都。第二，拋棄咗嗰班兄弟，冇義氣，你知唔知啊？喂，但係嗰班兄弟係咪都瓜咗噶咯？你又諗下，哈馬斯已經係完全冇辦法反抗啦。喺伊朗，以色列趁呢個時候打入黎巴嫩，將南黎巴嫩變咗個緩衝區，100萬人流離失所。其實將真主黨驅逐咗出南黎巴嫩，係咪都得半條命？你仲支持佢哋做咩？義氣呢，就要嚟講嘅，唔係要嚟做嘅。到咗自己危機關頭呢，就忘記咗兄弟啦。呢個就係好啦，強硬派。喂，我哋唔可以而家同美國講和嘅，要到美國，我哋忍住道氣，至多俾佢炸嘅啫。捱到美國呢，真係個幾通貨膨脹 ，Donald Trump 呢就選 Q 輸咗，於是呢整個民主黨出嚟同我哋講和。如果唔係呢，我哋唔整到美國痛，美國得閒就打下我哋，呢個唔係辦法嚟喎，呢個即係佢不停恰我哋。我哋要反抗到令到佢都受傷，然後呢個和平先有意義。如果唔係，美國係屢次反口嘅，結果佢係咪會威脅我哋政權呢？嗱，兩點都有理由喎。其實國內呢兩派都係建制派嚟嘅，咁點解有呢啲？第一，出聲嘅係強硬派，點解啊？因為講和嗰個係唔可以承認嘅，你承認咗講和，嗰啲兵咪冇晒士氣咯，就唔可以講和，唔可以講，直至到講掂之前，唔可以透露出去講和，呢個第一，要保持士氣。第二，你要扮強硬，然後先爭取多啲嘢，Donald Trump先至會讓步㗎，係咪啊？即係所以咧，佢哋特登強硬派放晒啲聲氣出嚟，等於 Donald Trump 放咗。海灣國家要繼續打，要打陸戰，都係喺度威脅緊對方，希望爭取到更好嘅條件啊嘛！你明唔明啊？其實最後仲有點解兩邊可以出聲呢？呢個人唔出聲，佢一出聲，成件事就拍停咗。點解啊？首先要明白啊，呢啲所謂嘅革命衛隊啊，巴斯基民兵啊，都係喺佢父子嘅領導下30幾40年，從來係佢哋養大嘅。佢一出聲，政府嗰啲人就係冇人可以反對，喺憲法上佢係最高領袖。第二，佢雖然唔係佢爸爸，但係佢爸爸俾以色列炸死咗，係個烈士嚟喎，佢繼承咗呢個烈士。第三點，只有呢個人啊，當日選穆傑塔巴出嚟，我已經講有呢個巧妙嘅地方喺度。穆傑塔巴有兩個好處，佢話要殊死作戰，屌我全家都俾人哋殺晒，包括老豆老母、老婆仔妹，呢個係咪深受大恨啊？以伊朗人嚟講，喂，你哋好多人都俾以色列、俾美國打死咗，我哋係咪應該？伊朗人係咪要有個尊嚴㗎？佢可以呼籲打到底，但係佢又可以呼籲同美國妥協喎？點解啊？一個全家都俾美國、以色列炸死咗嘅人，佢都為咗你唔會懷疑佢對美國、以色列嘅仇恨係咪？如果佢都話要講和，為咗伊朗嘅利益，你哋其他人有咩資格講嘢？邊個夠佢犧牲得大？邊個夠佢苦大仇深？佢老豆、老母、老婆、仔妹冚家死晒，佢被炸傷。呢個就係傾掂咗，呢個人就出聲啦。大家明唔明啊？
佢特登唔出聲，係加強壓力。只有呢個人係可以擺平晒所有嘅人，令到個停火生效。好多人評論國際衝突都係擺咗喺個理想框架入邊作道德裁判，最好打死伊朗，變咗個民主國家。呢個第一，要打死伊朗變咗個民主國家。我當你要打多半年好啦，邊個出錢先？個油價去到200蚊，邊個負責先？好多人主張咁噶，係咪你負責啊？你就得閒，你就可以負責。美國嗰啲日日入油嗰啲人咧就唔肯過你噶嘛？呢個係，喂，用道德裁判呢個係。而家雙方係面臨個現實，有啲人就話伊朗、美國咁樣欺負伊朗大陸嗰啲人，伊朗一定要反抗到底。喂，炸死嗰個唔係你就得啦，你知？再打落去嘅代價係好大嘅。呢乜嘢叫現實政治 ？Realpolitik 係德文嚟嘅 ，Politik 現實政治，你就要考慮到呢啲嘢。嗰啲街道嘅 KOL 全部唔係現實政治嘅評論員。喂，個路徑嘅可行性有冇可執行嘅勝利途徑？係咪會打得贏？第二，打贏要付出幾大嘅代價？你自己受唔受得住？而家停手係咪已經獲得咗你最重要嗰樣嘢？冇咗伊朗對以色列嘅致命威脅，冇咗核武，冇咗大好多戰略導彈，咪達到你要嘅嘢？唔可以再輸出革命，唔再反美反以色列，基本條件達到。伊朗唔可以再打我，嗰啲嘢咧橫掂都冇，保持到神權政治，判斷對方嘅讓步已經係咪讓到底？如果再逼落去，就會搏命，結果雙方付出慘痛嘅代價。但呢個就叫做 Realpolitik 現實政治，就係咁樣考慮嘅，好嘛？所謂嘅協議唔係和平，係相互威脅之下嘅停火。如果有人滅修橋嚟再越界呢，就可以重啟行動嘅。呢種平衡可以維持幾耐，就睇雙方究竟能唔能夠建立到互信。所以美國亦都係加強緊壓力嘅，因為一日談判未成功呢，隨時係作出威脅嘅。美國喺中東嘅增援部隊持續，已經派出300個呢個82空降師，2隊呢個海軍陸戰隊。如果唔係咧，就登陸嗰啲島，就保障霍爾木茲海峽嘅安全，繼續打伊朗。但係咁咧，就係唔知伊朗仲可以即係冇辦法完全保證霍爾木茲海峽嘅安全。呢個就係 Donald Trump 嘅考慮，呢個就係。오남 이슈 액토인 콜라겐스 90% 버블 토너 소개해 드릴게요. 일단 이렇게 올리면 이렇게 버블 제형으로 나오고요. 요거를 톡톡톡톡 터뜨려주면서 흡수시키면 토너의 물 제형으로 바뀌면서 조금 더 깊숙이 내가 원하는 부위에 속까지 흡수시킬 수 있는 장점이 있어요. 요거를 한 3번 정도 레이어드 하면은 턱 밑에 목까지 다 피부가 쫀득쫀득하면서 약간 콜라겐 팩을 한 것처럼 피부 관리가 되는 장점이 있어요. 건조하신 분들도 좋아하고 이렇게 건조한 계절이 찾아올 때 정말 인기 많은 제품이고요. 미백, 주름, 이중 기능성 제품입니다. 3세 이상 저자극 테스트 완료 제품이에요. 嗱，呢隻嘢嚇，佢用極境恢復因子。極境修復因子咧，就喺嗰啲最險惡嘅地方，喺深海啊，喺呢個火山都保持到濕度嘅，對倒數6日。佢呢套嘢係3個步驟嘅，呢個有個潔面泡沫啦，呢個係3合1嘅，然後有呢個
泡沫化妝水啦，係雲朵泡沫缺水肌膚急救站。第三就係呢個精華面霜修復面霜，990蚊，而家588蚊呢一套啊！呢一個係極境嘅保護因子嘅水光修護套餐，係阿元英咧自己做嘅呢個品牌，而家送10片呢個面膜俾你，呢個咧係鎖水保衛面膜，有6種嘅，係番茄、甜椒、提子、人參咁樣做出嚟嘅，呢個係補水嘅純素嘅保護面膜啊，係抵到不得了，大家快啲嚟幫襯咁。拍戲食無定時，工作壓力好大，間中嘅胃酸問題搞到個心口揦住痛。朋友話我知韓國人成日食辣嘢又飲酒，佢哋嘅腸胃都好多問題，所以特別介紹我食韓國嘅方包胃舒樂。食法好簡單，餐前或餐後食一包。佢嘅天然成分希臘乳香膠，有效舒緩胃部不適，胃酸問題亦都改善咗之餘，對口氣非常有幫助添。而家我成個人輕鬆晒，唔使怕日捱夜捱，所以我一定隨身帶定幾包胃舒樂。於俏貓貓實體鋪網上及莎莎全線發售。